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今日帶大家去食號稱廣州富豪飯堂嘅老粵菜餐廳啊，Go Go Go！呢度係廣州1號線或者2號線地鐵公園前站 A 出口，我就帶大家點樣響地鐵站行過去啊，順便介紹一下沿途嘅美食同故事啊。隔離呢座呢就中旅商業城啦，咁係依家新嘅將軍東電器城啊。咁睇睇入邊啦，都有唔少嘅賣電器嘅鋪頭嘅。不過門口呢就都唔係賣電器嘅咯，咁我哋呢就沿住呢條路繼續行。向呢個路口，我哋呢就過對面馬路，呢個方向行落去200米呢，就會去到廣東迎賓館嘅啦。我哋呢就已經詳細拍過一期啦。依家係木棉花開嘅時候啊，大家呢就可以去睇下木棉花，去食特色嘅木棉花菜啊。嗱，過咗馬路之後呢，就會嚟到呢一度噶啦。呢度呢全部都係鋪頭嚟㗎。咁做街坊生意嘅，有賣茶葉㗎啦，賣雜貨㗎啦，亦都有蓮香樓嘅賣餅嘅鋪頭啊。咁啊，好多附近嘅街坊啊、路人啊，中意行呢街嘅。對面馬路呢，仲有中年男人嘅聖地啊，將軍東。再行前啲呢，就係桃街啦。不過呢個聖地呢，就拆咗好多啦，冇以前咁繁榮啊。呢條街呢，係有好多呢做拖嘅鋪頭啊。咩叫拖呢？即係就係請人嚟扮客人啊。吸引真正嘅客人過嚟買嘢㗎，因為大家都有從眾心理啊，所以咧就會有呢樣嘢啦。依家咧多咗好多鋪頭嘅賣海味乾貨啦。呢間麗紅咧就係廣州最經典最老嘅老式國營百貨店啦。老廣咧就有句口頭禪嘅，東有勝利，西有麗紅，講嘅咧就係東山嘅勝利百貨，舊廣州城西門嘅麗紅百貨。勝利百貨咧我哋就拍過一期啦，依家咧就叫做歡夢園百貨。而呢間麗紅百貨咧就冇改名，賣嘅咧都係以前嘅嘢啊。嗱，例如有呢個大象嘅沖涼液啊，嗰個象鼻咧係可以當水槍咁玩嘅。咁仲有啲蚊香嘅，啲好老嘅牌子嘅面膜啊，七子面膜啊。有冇見到你哋以前用開嘅產品呢？仲有啲清涼水電啊，價錢都標咗出嚟㗎，擺晒貨架度㗎。喺麗紅百貨嘅隔離咧係成志餅家，咁佢主要咧係賣雞仔餅嘅喎。我哋都拍咗一期影片啦，食過添啊，有興趣可以睇睇呢期片喎。咁喺成志餅家隔離嘅呢條街咧，依家都有好多賣電器嘅鋪頭啊，不賣嘅咧就唔係高端嘅電子產品，係比較低端嘅。但係咧有好多嘅中年男人咧就中意嚟呢度逛嘅，而且咧約埋班朋友仔一齊逛嘅，所以好熱鬧啊！呢條街上面嘅鋪頭咧，因為大部分都係老舊嘅鋪頭啊，所以佢哋咧係會播好大聲嘅音樂咧嚟攬客嘅喎。幾有趣咯，好少有呢咁嘅街啦，算係老城區嘅獨特風景線啊！真係有好多本地人喺度逛嘅，賣茶葉嘅，賣雜貨嘅，一路行落嚟間間鋪都有咁多人睇㗎。呢路咧係會有電雞開上嚟嘅喎，所以行嗰時咧都係要注意安全嘅。行到呢度咧就會見到呢間讚記龍鳳禮餅啦。咁佢嘅餅咧我哋都試過啦，呢期片度都有介紹嘅喎。係廣州最大型嘅做禮餅嘅鋪頭啊！特別佢嘅嫁女餅咧係好出名嘅。咁唔單止有嫁女餅嘅，佢仲有呢啲鞋底餅嘅、老婆餅、老公餅，同埋有各種蛋黃酥啊！讚記龍鳳餅店嘅斜對面馬路咧，就係未拆嘅桃街電器城啦。中年男人嘅天堂到依家都仲係天堂啊！真係聚集咗好多嘅中年男人啦。買咩都有㗎，有需要嘅可以過嚟睇睇喎。前面嘅呢條路呢，就係鹿茸路啦，行落去就係鹿茸子啦。佢呢係廣州4大叢林，鹿茸子好勁㗎，有供奉釋迦牟尼嘅真身舍利，仲有太上博士黃渤嘅碑文，同埋蘇東坡題嘅鹿茸2個字。一塔有碑劉博士，鹿茸無樹記東坡。鹿茸路嘅呢一間大可以呢，都係開咗好多年㗎啦，可以食粥粉麵飯，仲有得飲燉湯添。介紹完鹿茸路同埋桃街，我哋呢就喺呢度向左轉，左轉入嚟之後呢，呢條係朝天路啊。咁我哋呢係要沿住朝天路行落去㗎。朝天路依家呢兩邊都開咗好多鋪頭㗎喎，咁有唔少呢都係賣啲舊嘅電子產品嘅店啊。咁仲有啲呢係雜貨鋪，有啲鋪頭呢就咁樣，好似日日都清倉大平賣咁㗎，仲會播歌添啊！成個鋪頭裝修都係好過癮㗎，啲貨擺得好有特色啊！我哋沿住呢條路行落去啊！嚟到朝天路就一定要講一下呢間朝天路小學啦，歷史底蘊絕對係廣東第一啊！廣東省第一間小學，清同治3年建校，即係1864年。
以前呢叫做同文館，係洋務運動嘅產物，係廣東第一間外語學校。後嚟呢就改名叫做易學館，變成滿漢八旗子弟嘅高等學堂。去到民國就叫做廣州市立第一小學。建國之後就改過好多次名，朝天路小學、朝陽路小學，改嚟改去。8年名校，所以呢度嘅學區房呢都好值錢，1平方米要貴1萬㗎。朝天路小學嘅對面呢，就係以前大名鼎鼎嘅陶街啦，成條街都賣呢嘢㗎，仲會播歌添啊！啲音響呢，由百幾蚊到800幾蚊、上千蚊都有㗎。或者係賣下呢啲螺絲批啦、電鑽啦、去膠劑啊、金銀珠寶啦。呢條街呢，鋪頭就好多啊，但其實路呢唔係好闊嘅啫喎，而且有幾棵古老嘅大樹啊，哇！真係好高、好大、好老啊！呢幾棵樹。咁而家仲有唔少嘅係古玩店啊，所以呢就會有咁多奇怪嘅金銀珠寶啦，或者係賣下呢啲清倉嘅衫啊、鞋啊咁樣嘅，賣茶壺嘅都有啊，好似去咗嗰啲墟咁樣啊，咩都有啊，仲有賣 CD 添啊！啲後生仔可能都未見過 CD 機啊，大家仲有冇聽 CD 咧？播嘅歌咧都係好舊嗰啲粵語歌啊，咁有唔少遊客咧都會逛一逛呢啲店嘅，不過真係落手會有啲難度咯。仲有啲收音機啊，仲有啲咧唔係緊檔嘅喎，呢種半走鬼嘅，又係一個古玩街啊，咁啊沿住啲居民樓咁樣一直擺攤入去嘅。圍住個消防站擺滿晒，真係夠晒自由啊！咩價嘅都有人開嘅，幾蚊雞又有，幾廿蚊又有，上千蚊都有啊！呢件喺國博裏面都有㗎，國博一件，我一件啊！好熱鬧嘅老街啊，又有唔同嘅一種感覺咯。雖然咧就唔係老西關嘅路，但係都係某個時期遍佈廣州市嘅路啦。咁以前咧天光墟就好興擺呢咁嘅攤嘅。真係咩都有，好過癮啊！而且都幾多人逛㗎，唔好睇好似冷冷清清咁啦。人哋一年到晚都係咁樣擺，肯定有生意維持到落去嘅。咁樣賣啲雜貨㗎，一框框咁樣擺滿晒成間鋪頭，齋睇落去啊都覺得眼都花。沿住呢條路一直行到篤咯，係會去到我哋啱啱睇到嗰間誠志雞仔餅嗰個路口㗎。四通八達，全部都係呢啲鋪頭啊！不過呢個陶街咧賣嘅嘢就會高檔少少，起碼個樣咧就乾淨企理啲嘅，咁啊價格亦都高一啲。如果旅遊嗰陣時咧，突然間話三腳架壞咗啊、少咗件啊，你都可以過嚟睇睇喎，好多呢啲配件賣㗎。唔單止有電子配件啊，仲有眼鏡啦、燈具啦，或者係拖板啦、拖鞋啦，咩都有啊！你諗到嘅都可以喺度淘得到啊！電線、電纜、保溫杯，應有盡有，就怕你諗唔到，所以吸引咗好多人過嚟逛㗎。介紹完陶街，我哋咧就繼續帶大家逛一逛朝天路啊！除咗有呢啲舊電器嘅鋪頭之外，仲有好多其他鋪頭㗎，影相鋪啦，裝修得好舊啊，仲有托兒所啦。其實一樓呢啲全部都可以作為居民樓㗎喎，舊式嘅樓咧就係咁樣啦，你住又得，攞嚟做鋪頭都得㗎。咁有好多人咧會喺度影相嘅，因為呢段街咧真係充滿咗老廣州嘅味道啊！呢間華豐五寶麵咧就我哋之前拍過㗎啦，呢間咧係佢嘅老店啊，有興趣嘅可以睇睇呢期影片喎。呢啲老路咧都係比較窄㗎，而且咧路邊會停滿晒車啊。不過種嘅樹咧係特別多嘅，而且夠高大。咁行到嚟呢度咧就會見到呢一間艷芳照相館㗎啦。呢間咧就係真真正正嘅百年企業啊！1912年由黃若雲創立，有114年歷史啦。咁最令人感動嘅咧就係依家咧仲係由黃家後人控股同經營㗎。嗰10年對佢哋影響好似唔大喎。咁可惜啊，舊店咧就唔係呢一間鋪嘅，舊店咧係響財廳前面嘅惠愛中路㗎，即係依家嘅中山5路啊。我細細個嘅時候咧就經常去影相㗎，後嚟咧就因為喺1號線地鐵就搬咗去光塔路。我應該咧就冇去過光塔路店嘅，完全冇印象啊！再後嚟咧就搬咗嚟朝天路呢度啦。最有意思嘅咧就係艷芳照相館咧，仲堅持用膠片影相嘅喎，而且仲用古董機啊！民國嘅時候咧，艷芳嘅攝影師簡直就係孫中山嘅御用攝影師啊！每一次大事件咧都係由佢哋去影㗎，就連魯迅同許廣平最出名嗰張合照啊，都係響艷芳照相館影㗎。
呢一張咧就好出名嘅嗰張魯迅同許廣平嘅合照啦。師傅咧仲寫咗佢哋嘅名上去添啊。而呢一張咧就係孫中山、宋慶齡同埋中山艦嘅合照啦，係1923年影㗎。而鹽坊照相館旁邊嘅呢條街咧就叫做崔府街啦。嗱，咁呢個崔府咧就係被譽為粵詞之祖嘅南宋丞相崔與之嘅屋企啊。呢一間執咗笠嘅幼兒園咧就係崔府舊址啦。清末嘅時候咧，崔府舊址咧就係張孝友堂，所以旁邊嘅巷咧就叫做孝友東同埋孝友西。而張孝友堂咧就係張拔士起嘅張家祠堂。張拔士好威㗎，白手起家做到中國葡萄酒之父啊！國內好出名嘅張裕葡萄酒、張裕白蘭地咧都係佢創㗎。而孝友東街嘅呢兩棟樓咧，以前就係張發奎嘅故居啦。張發奎咧就係國民黨陸軍上將、北伐鐵軍名將、華南抗日元帥、廣州授行主官。不過其實張發奎咧同張拔士咧冇血緣關係㗎，只係咁啱都係姓張咯。鹽坊照相館同崔府街嘅對面咧就係我哋今期嘅主角啦。我哋要食嘅咧就係雅苑餐廳啦。雅苑餐廳咧就已經開咗30幾年㗎啦。其實咧就係最初期嘅私房菜。以前門口咧就經常會停好多豪車嘅，所以老廣咧就會叫佢做富豪飯堂。已經攞咗5年米芝蓮啦，仲上過《舌尖上的中國》，所以最近幾年咧就好紅。紅咗之後咧，我都冇嚟食過。我懷疑富豪都係因為佢紅咗，所以先唔再嚟食啊。咁我哋就一齊睇下依家出品點樣啦。係好古老嘅餐廳環境嚟㗎。咁服務員咧仲會有工服嘅添啊。古老得嚟咧，又幾有儀式感喎。呢度咧係有包間嘅，不過上落樓咧就只可以行樓梯嘅咋。我哋咧係嚟到咗呢個大廳，咁上到嚟咧會見到有風扇喺度吹緊㗎。係冇錯，即使係富豪咧都係會吹風扇嘅，要嘅就係呢種感覺。不過把風扇咧係特別乾淨㗎，連啲窿窿罅罅都洗乾淨㗎。唔好睇佢環境好似好舊咁啊，其實係好乾淨衞生㗎。好多嗰個餐廳都唔夠佢乾淨㗎。呢度乾淨嘅程度咧係去到咁樣㗎，係咪好誇張咧？係有小隔間㗎，坐起身特別有隱私啫。坐好咗就嚟睇菜單啦。首先係佢嘅廚師推介啊，粉絲蟹煲咧都好出名㗎喎，但係建議大家咧點濕嘅，唔好點乾㗎。208蚊1斤嘅，葱油雞咧就113蚊半隻。之後咧就係呢個豉油糖黃花魚啦，118蚊。咁呢個黃花魚咧係必點㗎喎。天來好多店咧都一直模仿佢嘅做法啊，不過就從未被超越咯。咁仲有咧就係青瓜炆魚肚啦，189蚊。咁仲有唔少嘅菜式㗎，好多嘅煲類啊，價錢咧就由68蚊到178蚊嘅。咁佢嘅菜式咧全部都係寫咗中文嘅咋，有少量嘅配套嘅，有好多咧係出邊好少見嘅菜啊，例如南乳排骨煲啊，98蚊；豉油糖排骨煲啊，98蚊；油鴨芋頭煲啊，98蚊；鵝肝醬芥蘭啦，68蚊，仲有得揀鵝肝醬涼瓜添。咁隔離呢邊咧都有好多好少見嘅菜式㗎，豉油黃雞翼煲89蚊，咁仲有啲外來菜添，印尼咖喱啊，白灼吊片咧118蚊就好多人點嘅，但我推薦咧大家就點呢個美極薑葱炒吊片啦，都係118蚊嘅，佢咧係比嗰個白灼吊片好食好多㗎。吊片咧其實就係乾魷魚啊，因為吊住晒乾，所以就叫做吊片啦。咁我曾經咧就睇過一個外地嘅美食博主嚟食，佢話白灼吊片用嘅魷魚好新鮮啊，我都唔知講咩好啦。咁繼續睇落嚟啊，仲有唔少嘅菜嘅，蒸類嘅菜式比較特別咧，係有得食蒸魚嘴啊，都係98蚊嘅。佢有寫呢菜式咧有啲咩用料嘅喎，個份量比例咧係標注咗出嚟㗎。蔬菜類咧就由58蚊到68蚊，咁仲有得點湯添啊。每日例湯咧就32蚊嘅，其他湯咧就由65蚊到125蚊㗎。咁仲有啲煲仔飯啊，煲仔飯咧都唔同人哋㗎，你睇佢有豬潤飯㗎，128蚊。咁仲有得鹹蛋飯添啊，75蚊。呢個鹹蛋黃飯咧好少人知㗎，其實咧就係熟客先知嘅招牌菜啊。新客咧都係會嚟食臘味飯㗎。咁除咗飯之外咧，仲有得食粥㗎喎。咁仲有啲其他嘅主食嘅，有蒸米粉啦、煎麵啦、牛河啊、炒米粉啦、饅頭啊、白飯啦。呢個紙巾咧係需要收錢㗎，唔要嘅話咧就記得同佢講退咗佢喎。
茶位嘅話咧，最平係10蚊雞一位嘅，服務態度咧係非常之好嘅，而且服務員咧係講粵語嘅。咁睇完咗菜單，我哋就去落單啦。呢度嘅牛雙連咧係好好食㗎，不過佢紅咗之後咧就冇做咯。以前啲送客過親嚟咧都會點個牛雙連㗎。呢度衞生環境真係好勁啊！台面係一粒塵一滴油都冇㗎，超乾淨。而且呢度茶咧好正啊！10蚊雞一位係已經歎茶嘅水平啊，超正！我點解係谷普啊？都係10蚊雞咋。注重性價比嘅觀眾咧，雅苑餐廳就唔適合你啦。但係追求食材質量嘅咧，想食家常粵菜嘅呢度就非常之適合你啦。佢食嘅咧就係屋企嘅味道啊，所以以前咧先咁多富豪嚟食咋。我每次嚟咧都感慨佢啲吊燈都係無塵㗎，真係好少可見到咁乾淨嘅餐廳咯。連啲假花假草都係無塵㗎，真係好誇張。每日例湯32蚊，今日嘅例湯咧肯定有五指毛肚，聞到香味。咁佢係有紙嚟封住個口㗎，一係保溫，第二保證唔會有人落到。咁首先見到佢嘅豬骨啦，五指毛肚燉豬骨啦，湯色咧係非常之濃郁㗎，係見唔到入邊啲料㗎，好濃嘅，一大粒嘅蜜棗啊，金絲棗喎，煲完出嚟都係金色㗎喎。聞到好香嘅五指毛肚味喎，試試味道啦！例湯梗係就指當季嘅湯水啦，五指毛肚同豬骨咧都好潤嘅，試試味道啦！非常之熱啊，6親火啦，好勁啊，好熱辣辣！哇，五指毛肚咪好香喎，而家講嘢都 feel 到喎，終於揾到佢嘅五指毛肚啦！咁佢飲落去咧係冇酸味嘅，而且五指毛肚嘅味咧夠香濃。好香濃好正嘅味道啊！呢種係燉湯嚟嘅喎，真係要用好靚嘅料先可以燉出咁嘅色水啦。嗰個肉香味咧一流啊，個味咧係足夠濃㗎，就少少鹽絕對冇味精，真係好潤好家常嘅味道咯。不過我屋企咧果渣冇咁乾淨，用料靚而且咧老火靚湯啊，所以先煲到個湯色咁濃郁咋。冇渣㗎，啲肉啊啲五指毛肚花晒落煲湯度咧，完全唔近喉唔近頸嘅。其實料咧都幾多下㗎，有好多嘅豬骨啦。五指毛肚咧就落得少少吊個味，但係已經足夠香㗎啦。湯色咧係好靚㗎，飲落去一啲渣都冇㗎喎。美極薑葱炒吊片113蚊，哇，好香啊！其實佢呢個炒吊片咧係會比佢嗰個好多人推薦嘅白灼吊片咧好食好多㗎。呢個炒吊片咧可以體現到佢嘅鑊氣啊！外表咧係好平靜嘅喎，一啲煙都冇。咁我哋依家咧就嚟感受下佢嘅鑊氣啦，即刻飆晒煙㗎啦！呢就叫鑊氣啦，功力嚟㗎，正啊！聞到有香味嘅，呢啲就係吊片啦，有厚度，每一塊咧都係咁樣有少少窿邊位嘅，好靚，上色亦都係一流，好均勻嘅。咁落咗啲紅椒啦、葱啦嚟做吊味嘅咋。係一個鑊氣菜啊，好考師傅嘅功力啊！嗰啲辣椒咧攞嚟調味嘅啫，唔辣嘅。其實呢道菜試一試啦，好有魷魚香味，用湯油啊，好似係咁，魷魚香味濃郁，而且咧發得啱啱好，唔會太過韌啊，炒嘢都炒得啱啱好嘅，完全唔覺得難咬開嘅，好有彈性。佢嘅魷魚咧真係發得啱啱好，好靚啊！即係佢唔會太過泡嘅，佢係有彈性有咬口嘅，但係又唔緊牙喎，唔係好乾嗰種嚟㗎，好有彈性嘅靚肚油啊！絕對係用乾魷魚發出嚟先有咁樣嘅口感㗎。靚嘅肚油咧，魷魚味係好香濃㗎，都冇其他嗰啲奇怪異味嘅，食落去咧就一流嘅享受啦。呢幾年魷魚咁貴啊，佢仲咁捨得用料，我覺得呢道餸咧係好有性價比嘅，就係份量真係食有啲細咯。呢度係唔可以話追求大件夾抵食嘅。佢係講品質嘅店，鵝肝醬芥蘭68蚊，一上到嚟咧先開煲嘅喎，謝謝聲，屬於啫煲類嘅菜式啊。但係用鵝肝醬啫芥蘭係咪好少見呢？咁呢個揀嘅芥蘭咧，仲要係嗰個比較嫩嘅部位啊！一上到嚟咧就一定要攪攪佢嘅，如果唔係咧就會黐底㗎啦。佢皮有啲老嘅部位咧係會起咗嗰陣皮㗎，所以全部都係嫩嘅部分嚟㗎。試一試味道啦，趁熱食啊！好香啊！芥蘭嘅口感咧好脆好嫩啊，一啲都唔苦唔澀啊！
咁佢呢種用鵝肝醬醬咧，就同我哋平時嗰種醬咧味道唔一樣㗎。鵝肝咧鹹香，但係仲會有一種好獨特嘅油性喺度嘅，嗰個香味咧好悠長㗎。食完之後咧好令人回味啊，好正啊，好啱撈飯食啊！而且口感唔油膩啊，食完都唔覺得膩嘅。其實芥蘭本身有少少咁多嘅苦味㗎，要將佢炒完之後、追完之後咧，都唔會有苦味咧，係好考師傅嘅手勢嘅，即係佢哋要啱啱好熟，咁樣咧保持到個脆度之後咧，仲要係唔苦㗎。鹹蛋黃煲仔飯75蚊都嚟到啦，亦都係上到嚟先開蓋㗎。黃色嗰啲咧就鹹蛋黃啦，仲滲咗少少個葱花嘅，白色嘅自然就係米飯啦，睇得出咧佢係絲苗米嚟㗎。呢煲仔飯咧上到嚟就要炸淋攪攪佢㗎啦，如果唔係咧就會太過乾啊。呢個顏色搭配咧好小清新，好靚啊！其實建議咧係3個人左右咧先點呢個鹹蛋黃煲仔飯嘅。我哋落單時咧服務員都有話份量比較大，你2個人食唔得晒啊！不過我實力就實在有啲勁，所以咧就唔怕嘅，食得晒緊嚟。幾時味道啦？鹹蛋黃沙沙地嘅口感正，而且嗰個油潤度啱啱好，同白米飯搭配得好好，好獨特嘅一個飯，完全唔講膩㗎。一般你覺得食鹹蛋黃好膩，油性好大，佢係啱啱好嘅，好香。一煲咧係可以分到好多碗㗎，而且咧鹹蛋黃咧都足夠多啊，保證人人都試得到㗎。呢個配料咧真係冇得彈嘅，樣樣都咁靚嘅，揾唔到佢啲問題點㗎。咁師傅咧有一定嘅技術喎，冇味精㗎，就係靠啲食材本身嘅味道咋，連鹽都放唔多啊，食本味為主㗎。佢嘅飯咧係融入咗呢鹹蛋黃嘅油㗎，所以咧好有鹹蛋黃嘅香味㗎，而且食落去嘅口感咧就唔會覺得好乾嘅。鹹蛋黃沙沙地質感咧，又可以同飯嗰種彈牙嘅口感咧造成咗碰撞啊，好有層次，好特別㗎。嗰啲鹹蛋黃咧係起晒沙㗎，係好靚嗰啲鹹蛋黃嚟㗎，起沙出油夠味道。鹹蛋黃煲仔飯嘅飯焦咧都係好完美嘅金黃色啊！唔單止味道好喎，佢真係好有技術啊！每一道餸都係啱啱好，雖然係家常菜，但真係好正啊！豉油糖黃花魚113蚊，哇！賣相好靚啊，上面有好多好多嘅炸蒜啊，而且一睇就知係手剁嘅蒜啦，大細唔一樣㗎，外邊炸到金黃色，咁啊炸到啱啱好嘅呢條魚，完全冇窿變位，由頭到尾都係啱啱好㗎。下邊嘅呢啲就係豉油啦，係甜味嘅豉油啊，少少啲嘅花生油，好有香味喎。咁啊試試呢個魚啦，呢個係招牌菜嚟㗎，試一試啦。哇！入邊啲魚肉好嫩㗎，外邊炸到卜卜脆就係，入邊仲係咁嫩滑㗎喎，睇到就流口水啦。而且聞到有蒜香味嘅，既然係炸嘅都係建議趁熱食嘅。哇！睇睇呢條魚，外邊係炸到卜卜脆咋，但係佢肉咧係好嫩滑㗎喎。你睇睇呢個魚嘅質地啊，咁樣仲唔係叫嫩滑，而且飆煙，真係好新鮮，啱炸出嚟嘅。開餐開餐！一啲土腥味都冇，有少少細骨嘅，食嗰時要注意。但係魚肉真係好嫩啊，真係嫩啊，已經唔係軟啊，唔係話嗰啲其他嘢，佢就一個字嫩。佢有一疏疏魚肉嘅纖維感，但係入去咧係濺過喉嚨嘅，嫩到好誇張嘅。外面有炸蒜味嘅喎，係炸過嗰種脆脆地嘅皮喎，但係包住係好嫩嘅肉喎。一個炸魚俾你2重口感、3重味道，下面嘅豉油係甜甜地㗎，反正就係一個好有層次、好有技巧嘅一個菜式。佢其實呢度做嘅咧係嗰啲古老大酒樓做嘅好有難度嘅粵菜啊！你睇個名咧好似好普通嘛，屋企會煮啦，但係人哋係玩出咗花神嘅，所以係有難度，我哋係冇辦法復刻嘅。佢係炸到好酥脆㗎，掀開條魚肉咧係會聽到嗰啲好脆嘅聲㗎，裡面啊都係炸到完全冇窿邊位㗎，就啱啱好嘅顏色金黃㗎，而且個炸蒜咧真係好香啊！佢啲炸蒜咧唔係嗰啲用好差嗰啲油炸㗎，食落去咧個油係香㗎，蒜味係濃㗎，外邊係脆㗎，入邊咧仲有少少嗦嗦聲嗰種蒜嗰種質感㗎，保留得啱啱好啊！無論味道同口感都係啱啱好，嗰個蒜嘅鹹味啊同下邊嘅豉油嘅甜味咧碰撞出嚟咧，加上魚肉嘅鮮味，係
係好好味㗎，真係齒頰留香啊！佢薄嘅呢一位咧就素化㗎，所以都好好食啊！唔同嘅部位有唔同嘅口感，幾好啊！食落去一啲都唔單調啊！而入邊嘅肉咧，哇，好嫩啊！你睇下，一啲都唔乾㗎，所以食落去口感咧真係好完美啊！真係太有技術啦！魚肉點一點呢啲甜豉油，再夾埋啲蒜頭一齊食，超正啊！絕對係外面食唔到嘅好味道啊！太正啦，太正啦！最正就係呢條魚啊，都差唔多食完啦，真係好好味啊！魚肉夠嫩，脆嘅部分咧，哇，連啲骨都係酥化好食㗎。其他嘅話就我盡快消滅晒佢，一定要趁熱食啊！黃花魚味道好鮮啊，仲有一陣獨特嘅香味啊！因為炸蒜咧就好帶起到佢嘅鮮味啊，所以食落去咧就鮮上加鮮啦，好正啊！嗰個甜豉油咧可以令到鮮甜味更加明顯㗎。所以嚟到咧就真係要必點呢個豉油糖黃花魚啦，真係好好食啊！我嚟嗰時咧就啱開門，咁依家咧就過咗半個鐘就已經坐滿晒人啦。豉油糖黃花魚個豉油咧真係好正啊！佢甜得嚟咧唔膩嘅喎，就算你點好多攞嚟撈飯咧，佢都唔膩㗎，好好食啊！唔知咁多人模仿咧，都冇人超越到啦，真係好有技巧啊，好正啊！啲都唔好嘥，飯焦都係好脆啊，啱啱好，唔會覺得難咬㗎。只要佢整得好食啊，就算份量大，我哋都係可以砌晒佢㗎。咁食完之後咧，係會免費贈送人頭一碗嘅椰汁紅豆沙嘅。不過呢個紅豆沙嘅份量咧就比以前細咗好多啦。以前咧係同飯碗一樣大嘅，嗱對比一下，飯碗係咁大嘅，所以明顯睇到啦係縮咗水嘅。乜試一試味道仲係咪以前嘅味道啦？有好多好多嘅紅豆㗎，唔係嗰啲渣都冇嗰啲啊！呢碗紅豆沙咧係暖嘅喎，好多好多嘅紅豆啊，而且睇上去咧就已經煲到綿晒㗎啦，服務咧係好貼心嘅。啊，以前呢度糖水咧係好正嘅，依家試一試出品點樣？比出邊賣嗰啲糖水好食好多啊！其實係好足料嘅呢碗糖水，佢擺咗好多嘅陳皮。而且陳皮係靚嘅陳皮，係金香㗎。陳皮點解咁貴啊？就因為人哋要用時間嚟陳啊，陳放佢咧係會令到嗰種水果味啊揮發晒，剩翻咧就一個好金香嘅，而且係有藥效性嘅味道同埋營養喺度㗎，所以佢先咁值錢咋。咁佢咁捨得攞嚟煲糖水，而且係埋單就人頭送一碗，真係好有誠意㗎啦。咁我自己煲湯咧都可以用一下陳皮嘅，你就知幾咁正㗎啦。就算煲瘦肉水啊，都吊起晒個味嘅。而家講嘢都仲係嗰種好甘甜，有嗰種陳皮香味喺度㗎，好正㗎。而且紅豆咧真係煲到起晒沙㗎啦，食落去口感咧係會咬爆佢嗰種嘅，然之後爆出啲沙沙地質感，好正㗎。咁個椰汁味道咧啱啱好，成碗糖水咧唔會太過甜，好香嘅紅豆味同埋陳皮嘅味道真係一流。呢碗糖水咧就對得住富豪嘅身份啦，因為實在係太正啦！唔知香港富豪餐廳食完飯之後又會贈送點樣嘅甜品呢？食完飯㗎啦，咁佢啲普洱茶咧浸咗咁耐都唔結㗎，啲茶葉真係好靚啊！你睇顏色啊，都仲係金紅色㗎，唔係黑古勒骨㗎。食飽就埋單啦，4個鐘一個湯，2個人嚟食，使咗431蚊嘅。我哋食完出嚟咧，其實就已經要等位㗎啦。不過等位嘅人咧就唔多，就一個。但我見咧好多菜就已經話賣晒㗎啦，所以建議要嚟食嘅話都係早啲嚟啦。佢呢度嘅餸咧都係冇缺陷㗎，所以咧就造成咗，就算係好家常嘅做法，都係好好味㗎。不過佢依家嘅客群咧就同以前唔一樣啦。以前咧都係講粵語嘅本地富豪嚟食，咁依家咧變咗大部分都係遊客嚟食嘅。咁遊客講嘢咧有時候會大聲咗少少㗎，所以個用餐環境咧就會有少少嘈啦。不過佢啲服務員咧全部都係識粵語嘅喎。咁仲有一點咧可以提醒一下大家㗎，就係盡量唔好點佢嗰啲用牛肉做嘅菜式啊。我以前嚟食過佢呢度嘅炒牛肉啦，同埋啲煮牛肉嘅，因為佢咧係會用小蘇打嚟醃啲牛肉㗎，所以咧就冇咗嗰種靚牛肉嘅纖維感喺度㗎。不過依家咧就唔知啦，我好耐之前嚟食㗎啦。咁今次再試佢啲出品咧依然都咁正嘅，特別係推薦大家點我哋今次食嘅呢幾味餸啊！豉油糖黃花魚咧好正㗎，仲有嗰個炒吊片咧都係一流㗎。呢兩味餸咧係必點㗎。咁記得話係炒吊片啊嚇，唔係白灼吊片啊，炒嘅先咁有係咁正㗎。
嗱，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我頻道喎，點個 like 啊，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仲有打開小鈴鐺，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咁我哋下期見啦，拜。